有句說話我必須要講真話，你唔孝順又對你阿媽唔好，你唔使問你今世會唔會發達，你問下自己晚年孤獨淒涼點樣過仲好。好多人山長水遠去九華山拜佛拜地藏王菩薩，你有冇諗過地藏王菩薩可能反問你一句：你將你屋企嘅阿媽拜好咗未啊？在家孝父母，何必遠燒香？父母就係我哋現世嘅佛，就算你阿媽只一個普通嘅農民，你覺得佢呢一世對你都冇做過咩好大嘅貢獻？嗱，呢個咧只係你以為嘅，其實咧由你出世嗰刻開始，佢個心咧就已經冇離開過你，時刻刻都以你唔知嘅方式去守護緊你。夠膽唔孝順，你嘅生活一定過得唔順。呢個唔係詛咒，係因果。晚年孤苦並非無因，所有嘅罪責必須由自己去承受。就算父母前世同你有宿債，今世不孝就係種下新嘅惡因，嗰報一樣要自己還。所以記住，父母在身就係我哋最大嘅福報。孝順唔使等發達，唔使等得閒嘅。由今日依家當下開始，好好咁陪佢傾下偈，食餐飯，關心下佢身體，呢個係最靈驗、最直接嘅修行，亦係咧改運積福嘅根本。歡迎分享同埋留言父母恩。如果你有疑惑，老師會協助大家，記得 WhatsApp 我啦。